好啦，又係聖誕倒數月嚟嘅時候啦。咁今次咧就係到 Rituals。咁佢個品牌咧，我最中意嘅就係佢哋嘅香薰蠟燭。但係佢個弊處咧就係冇乜花款，基本上我全部都買完晒噶啦。但係今年我買嘅時候咧，咁就發覺佢有新嘅系列出咗啦。咁究竟有啲咩新嘅系列出咗咧？我都會分享下嘅。咁同埋呢次嘅聖誕倒數月曆，佢有啲咩產品，有冇啲唔啱用嘅嘢咁樣咧？咁喺睇前嘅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訂閱呢個頻道當鼓勵下我拍多啲唔同嘅片俾大家啦。好啦，咁見下真身先啦。咁今次就係咁樣嘅，咁佢就以一個好似掛牆式咁樣嘅，咁你就可以掛喺度慢慢開咁樣啦。咁我都未開過㗎，等埋大家先一齊開嘅。咁唔知佢今次嘅 packing 又如何呢？咁佢就咁樣開咗先，咁樣。跟住就係、我驚開爛佢喎，睇下先啊！呢度佢成個可以褪出嚟嘅，呢個佢個外殼，我又開咗佢外殼之後咧，咁就呢度係咁一格格分開唔同嘅 number 啦。咁我都係啦，會順住個 number 嚟開嘅。好，唉，趁佢唔係咁重，我就抬起先啦。好，咁首先1號就呢個，佢咁樣掀開形式嘅。呢個係沐浴油嚟嘅噃，冇錯，呢一個嘅沐浴油啦。呢個係一個旅行裝，咁就有75 gram 噶啦，呢個。我有冇用過咧？唔記得咗。好啦，到2號就喺呢度，呢度。開到啦，我睇睇先。咁就係呢一個啦，呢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髮膜嚟嘅。呢個嘅髮膜，咁就有20 gram 嘅度髮膜，可以當係啲護髮素咁用咧。好，跟住就到3號啦。3號就喺呢度，細細格，香薰蠟燭嚟嘅。呢個就係佢個新系列啊，新系列。咁呢個新系列就叫做靈魂系列啊，係啦。呢個係有25 gram 嘅呢一個。哎呀，噃一陣間你就知道我咩事啦。但係估唔到，係啦。總之呢個香薰蠟燭就係有25 gram 啦。好啦，跟住到4號。4號呢度，咦？呢包係清潔嘅濕紙巾，好似未試過有啊，係咪咧？咁呢個係10片裝嘅濕紙巾，呢個好似未試過有濕紙巾喎，呢個係啦。咁跟住就到5號呢度，哇，好大支喎呢個，咁呢個就係個洗頭水嚟嘅，咁呢個就有70 gram 嘅。咁都大支喎呢個，70 gram。呢個旅行裝嚟講都算大支其實。好，下一個先，到6號，6號就喺呢度。啊唔係喎，16啫噃。6號，哇，原來最大膠㗎呢個。
呢一個。咁呢個都係護髮素嚟嘅。咁呢個都有70g 噶啦。呢個都係好大支噶噃。呢個好，跟住到7號啦，見到佢啦，7號都係香薰蠟燭嚟嘅。呢個先前我都買過好多次噶啦，呢一隻。咁呢個都係有25g 嘅，係呢個金色嘅系列香薰蠟燭。跟住就到8號，8號呢度呢個，哦靜啊，靜呢個香味先前我都有分享過，呢個係好舒服嘅。咁呢個就係身體嘅面膜，即係睡眠面膜嚟嘅，呢個係呢個係啦。佢身體都可以用嘅，咁呢個就有40g 嘅呢度。好，到下一個9號，9號呢度，好呢度鷹啊，呢個都係好清香嘅呢個香味。咁呢個就係個增強劑或者軟化劑，呢個2合1嘅。呢個係可以係洗衫用嘅。咁呢個就有75g嘅呢個，呢個for衣物用嘅。但呢個香味係好香，即係好清幽嘅。呢個75g， 好啦，到10號，10號就喺呢度。呢個，咁呢個就係個hand cream 嚟嘅 hand cream。咁呢個就有70g 嘅，呢個都係好大支喎。呢個70g 嘅 hand cream， 跟住到11號啦。11號，喺呢度。哦，呢一個之前都有噶啦。咁呢個就係個手套嚟嘅，就係俾你沖涼有即係磨砂作用咁樣嘅。咁咪得一隻嘅啫，佢係單手嘅，就係呢個嘅手套，係啦，手套一隻。呢個其實我冇用過，即係我係覺得好麻煩，即係慢慢套落去咁樣沖涼好似怪怪的，所以我冇用過嘅。如果大家有用過嘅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呢個好啦，跟住到12號，12號就呢個，都係好大支嘅噃。呢個，咁呢個就係個鹼嚟嘅。點解叫黑鹼咧？係咯，佢都係寫黑鹼嘅喎，係咪即係沖涼用嗰啲？咁呢個都係有70g嘅呢個，但係呢個係咪都係屬於金色系列嗰個咧？呢個好啦，到13號，13號呢度。哦，都係淨系列嘅呢個。咁呢個就係個身體噴霧啊。呢個即係噴喺枕頭度都得嘅。咁呢個就有20g嘅呢個淨系列嘅香味，係啦。跟住到14號，14號就呢間啦。
都係香薰蠟燭嚟嘅。使唔使咁實啊？好，呢個都係佢個新系列嚟嘅，一埋啲蠟燭。咁呢個就係25g嘅呢個，係啦，都係一個香薰蠟燭。好啦，到15號，15號呢度。都係淨嘅，呢個就係佢個淨嘅 body cream，咁就有呢個70g嘅都係。我覺得全部都係好高容量喎，即係唔會話啲咩20啊、10啊嗰啲喎，全部都係比較大支啲嘅。70g 淨呢個系列嘅 handmade 係啦嘅 body cream。好，到16號啦。16號，咦，細細格嘅，哇，好難拎喎呢個，哇，我要搣爛佢，喂，你俾我拎出嚟好喎。成個拆咗佢先。哦，呢一個，哇！呢個難睇啲喎，呢個。咁呢個就係個爽膚水，應該係呢個。咁呢個都係有30g嘅。點解佢個翻譯咁怪嘅？呢個3合1嘅，呢個都係30g噶啦，係30g。好，跟住到17號啦，呢個。我呢個係嗰個沖涼泡泡啊，都係淨呢個系列嘅。呢個係好滑㗎，即係泡泡好綿滑嘅。咁呢個都係有50g㗎啦，呢個。但係其實唔知點解好似噴下就會好快用晒咯。但係幾好用嘅呢個，都係淨系列嘅。我呢個好似好多淨嘅系列啊嚇。好，到18號，18號，呢個頭先我已經整爛咗少少啦，一個。呢個，咦？佢呢個係for油性皮膚啊？哦，乾性皮膚佢係頭髮、身體都可以用嘅油啊，係啦，潤膚油咁樣啦。咁呢個都係有30g嘅呢個，但係幾靚喎樽呢個。好，到19號，19號呢度打橫嘅，哦，佢呢個係個面膜嚟嘅，但係佢係要用粉開出嚟嗰隻呢個，咁樣嘅呢個面膜粉就有10克嘅，你調轉咗呢度呢隻，但我未用過佢個面膜粉喎，真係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知嘅，我都會試下佢呢個。好啦，到20號，20號到呢度。哦，呢個
呢個係好似水油咁樣嘅噃。呢個嘅係個 body oil 啊，身體油啊，係咪搖勻佢咧？應該搖勻佢靚啲咁樣。呢個咧其實如果大家即係冬天咧去啲 party 咧，即係喺個鎖骨啊啲地方咧，喺你露到出嚟嘅地方去搽啲閃粉咧都好靚嘅，亦都有啲即係潤膚嘅效果。咁呢個就係30g嘅都係呢個，佢睇落就好似好輕盈呢個。好，跟住就到21號啦。21號呢個都係香薰蠟燭嚟嘅，因為今次好似多啲喎，先前好似冇咁多個香薰蠟燭嘅喎。我呢個都係金色系列嘅，係啦，咁就有25g嘅都係呢隻，但係暫時都係得一個 size 啊，25g嘅香薰蠟燭。好，計到22號呢度。哦，呢個都係沖涼泡泡，呢個就金色系列嘅呢個，但呢個樽好靚喎，呢個係天鵝絨啊，個系列係嘅香味。咁呢個都係有30啊，哦50，冇錯，都係50g嘅一個沖涼泡泡。好啦，到23號。23號，哦呢度又新啲嘅呢個，咁呢個就係都係身體噴霧嚟嘅，呢個就20g嘅啫，呢個嘅香薰蠟燭我都有用過嘅，都係好香嘅，同埋佢個樽都係好靚。20g 嘅身體噴霧。好啦，到最後一個24號啦，中間呢個都係 mousse 狀嘅，但係呢個係潤膚嘅，係啦，即係潤膚嘅 mousse。咁呢個就係50g嘅呢個。都係金色系列噶啦。好，咁就係 total 24樣嘢，咁佢就有即係有4個嘅香薰蠟燭啦，就係估唔到佢咁快有即係新系列嘅都會有喺度，係啦，就係呢個新系列嘅，呢兩個都係新系列嘅。咁呢個新系列咧就叫做靈魂系列啊，就有呢4個，跟住就到。好多嘢，呢個品牌就好在咧，即係好多生活用品都會用得到，即係全部都係放身體啊咁樣都有嘅，係啦，呢啲嘅油啦，咁都有2支嘅，咁仲有好多係啦，沖涼嘅、洗頭嘅，就算頭髮嘅都有2種啦，呢度佢淨嘅系列比較多，今次真係。係啦，仲有呢啲都有嘅，但係就估唔到佢連即係沖涼嘅都會有咯，即係放洗衫嘅都會有咯，呢度。咁仲有呢啲沖涼泡泡啊、護膚泡泡嘅都有，咁仲有呢啲細支翻啲嘅都有。但係佢呢2個系列都係比較香嘅，即係佢每個系列都係有一啲沖涼用品啊、護膚用品啊，同埋香薰蠟燭都會有嘅，係啦。仲有呢個，仲有呢啲，同埋呢個濕紙巾啊，濕紙巾先前我係未用過嘅，咁同埋呢個面膜，係啦，面膜，仲有個手套添。我反而最唔中意就係手套咯，可能我用唔着，所以先覺得冇乜用。好啦，咁我24格就開晒啦，咁都分享下佢個新系列啦。佢其實新系列就有2個嘅，一個就係叫做夜鷹，
咁大家知道我係中意佢哋嘅香薰蠟燭，咁當然我都係買翻佢哋嘅香薰蠟燭啦。咁我就俾咗個夜鷹，睇下先呢個紫色就係佢哋夜鷹系列啦。咁我都係買咗佢哋個香薰蠟燭嘅。咁呢個我冇記錯190嘅應該係咪240定190？呢個紫色系列嘅呢個就屬於即係經典系列啦。呢個289啊，呢個係290 gram 嘅。咁我都買咗個鷹啦，我都話好中意佢哋嘅香味嘅。咁呢個係白色嘅，如果冇記錯係啦，就係白色，就係佢個鷹嘅系列啦。咁仲有一個系列嘅，就係叫做靈魂系列，冇錯，就頭先嗰個開咗出嚟嗰個系列靈魂系列，咁我都有買到嘅。咁我就係買咗呢個愛情。咁佢仲有個仲有兩個嘅，即係頭先都有見到另一個係啦，但係佢今次真係靚好多㗎。我做個布袋添，呢個。咁呢個就係偏甜啲嘅。咁另外佢呢個系列仲有兩個咧，就係偏有啲木味咁樣嘅。咁大家就可以去即係聞下咯。但我就中意佢依家呢啲咁嘅樽咧，就真係靚好多啦。呢個，所以就難得有個新系列，咁所以我都買咗啦。咁另外我都仲有要多少少嘢嘅，咁俾大家睇埋先啦。就擺埋呢個先，因為啲玻璃咧都驚會容易爛啦。好，咁跟住就仲有呢一個嘅，呢一個咧其實先前係有嘅，但係我就即係冇乜意欲去買佢。但係因為即係我話其實係今次買咗咁多嘢之後咧，咁佢就即係俾我揀就送嘅，咁就係呢一個啦。呢一個佢唔係成個都係香薰蠟燭嚟嘅，咁佢就係以一個最普通嘅蠟燭去裝佢裏邊嘅啫。但我諗我都唔會用嘅，即係當係草嘅咁樣咯。呢啲咁嘅金系列，咁佢都有附送埋10個嘅呢啲蠟燭。呢蠟燭其實你出邊都可以買到㗎啦，就唔使一定要話即係用佢嗰啲咯。呢啲比大個啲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唔推晒出嚟啦。咁就係呢一度。咁今次就真係有個驚喜咯，即係難得，因為佢真係我先前1-2年都好似冇乜啲咩新系列嘅，但係估唔到佢今次就有啲新嘅系列。咁不過樽都係比較靚嘅。咁個夜鷹咧，我都想試下佢，因為我初聞落去咧，佢都係好香嘅，就唔同話普通白色鷹嗰個咁清咯，係比較濃少少嘅。咁睇下到時大家中唔中意啦。好啦，咁就介紹呢度差唔多啦。咁記住有啲咩就可以留言俾我。咁係啦，如果中意嘅就有啲咩就問下我咁樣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。好啦，拜拜。